今日我哋邀請到家 Channel 微電影大賽親子組冠軍得主，分享佢嘅影片創作理念同埋對親子溝通嘅體會。喺電影片入邊，我希望透過光影嘅變化嚟展現親子之間情感交流同埋互動。影片中嘅每一個場景都係精心設計，係捕捉嗰啲微小同珍貴瞬間，讓觀眾感受到親子關係中嘅愛同埋理解。光影象徵住時間嘅流失同埋情感嘅變化，而我哋嘅故事就係從呢段光影入邊交錯展開。透過呢部作品，我深刻咁反思咗親子溝通嘅重要性。喺繁忙生活入邊，我哋成日都忽略咗同家人之間嘅深度交流。影片中嘅每一個對話同互動，都係我哋親子關係嘅重新思考。小朋友嘅世界真係好純真同脆弱，需要我哋去用心聆聽同用心去理解佢哋嘅感受。呢段創作旅程讓我意識到，良好嘅溝通唔單止可促進親子之間信任，仲係幫我哋更好咁理解彼此嘅需求同埋期望。希望呢段影片可以引起更多觀眾對親子關係嘅關注，並激發更多人思考如何喺日常生活中同自己嘅小朋友更加多嘅聯繫同埋溝通。多謝大家。如果大家想瀏覽完整版嘅片段，可以喺下面嘅資訊欄揾到。